咁今日就係2026年嘅6月24號啦，香港時間嘅上午10點42分嘅而家，係啦。咁咧，依家咧其實咧就係可以睇到啦，Bitcoin 咧其實咧，我個人認為咧係未跌完嘅，係啦。咁好多人咧可能咧都會，譬如例如啦呢度啦，之前咧其實已經行咗 ABC 啦，係啦。咁咧呢度咧行 ABC 之後咧，好多人咧就認為可能係已經差唔多回完啦，跟住會再上，因為上到去67000咧，大家都睇好嘅。但係咧我嗰陣咧仍然咧係有 short 到嘅，咁我就加 short 啦，都係65000、66000先加 short，就唔係最高位嘅。咁然後咧其實咧佢一旦跌穿咗啊呢個趨勢，其實咧已經開始你見咧每次咧佢都係一個平衡通道係上升㗎啦。咁佢每次咧都係有個高位啊，呢個高位啊，然後咧先再落嘅。咁譬如我用翻自己嘅指標望望先啦。咁咧應該咧雖然花啲啊，咁咧會見到咧譬如用1小時圖啊咁樣咧，佢咧其實每次咧都係喺呢個EMA 線啊，其實係有阻力嘅。咁你見依家咧好似有底啦，但係咧呢個底咧其實係未確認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參翻佢先。咁咧首先咧，佢依家咧點先確認完嘅咧？呢個浪比較出奇啲，佢要升穿啊65600先確認完結啦，先係升勢。咁依家呢個走勢咧，我認為咧嘅機會相當之微嘅。咁一陣會講到睇埋以太幣就知㗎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個人認為咧都係啦，可能行緊呢個浪之後咧，又係夾一夾先再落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浪咧似係咩咧？似係我個人睇咧，就係五嘅呢個5嘅一浪啦、二浪啦，跟住5嘅3浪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咁樣落。咁假設佢真係穿埋62100咧，咁我就大機會繼續會確認佢係下跌啦。咁通常咧，依家咧都係喺香港時間夜晚啦先開始跌嘅。咁你見佢到日頭咧，佢就橫行翻啦。咁所以其實通常咧就話而家開始嗰陣咧，佢就整冧落去嘅。因為而家咧好多都係譬如真正交易嘅機構啦，譬如有Jane Street 啦等等啦。咁所以咧依家咧已經唔係散戶玩嘅遊戲嚟啦。咁你見到而家走勢咧，其實都係不斷啊一級級咁落樓梯啦。咁呢個走勢咧係比以前咧上一個牛熊市咧係難玩啲，因為上次咧直接冧落去嘅，係啦。咁依家似邊度咧？依家咧我個人認為咧就係似呢個尾浪，係啦。咁即係呢度啦。咁你但係見到佢落咗去咧，佢之前嗰個1、2咧就撳喺上面嘅，但係依家落咗去下邊啦，係啦。咁落完下邊之後咧，佢依家正常咧應該呢個位左右嘅，係啦。咁除非頭先講咗，除非你升穿咗呢個位，咁咧就開始就結束啦，就結束呢個跌勢啦。咁最好咧，仲要係升穿埋67000、67002呢個位，673呢個位啦。咁咧先真係確認咧，佢係成個跌市結束嘅。咁個人認為咧，暫時未跌嘅，未跌完嘅。要睇咧就睇埋大概去到6月底7月頭啦，差唔多啦，即係等多1、2禮拜左右咧就可以知道啦，究竟跌唔跌落去。咁其實真係跌落去咧，都應該係喺未來2日內啦，係啦，即係講緊6月24至25號啦左右啦，係咯。咁如果真係跌落去嘅話，係啦，因為你見佢之前咧真係跌落去咧好急嘅，而家係反而有機會咧不斷去做底啦，即係證明咧開始咧有人開始鬧啦。咁我個人睇咧，譬如之前咁睇咧，佢就係下一個浪咧就開始咧可以撈底啦，係啦，因為你見之前嗰個浪唔同啊，之前個浪咧佢咧就係落完去啦，不斷落完去啦。咁之後咧其實咧係已經到底嘅，係啦。咁你話會唔會依家咧呢個浪係呢個浪咧都有機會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我嘅做法就係落到差唔多位置時候咧，其實咧就開始咧即係計翻日子啦，同埋睇翻個波浪個底啦。
咁咧開始咧可以做一啲短線嘅 long 噶啦，係啦。咁當然要止跌咗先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如果佢真係跌落去冇止跌嘅話咧，就要等佢夾上嚟。其實基本上你夾呢個你攞唔到咧，佢落翻嚟咧都仲有機會嘅，係啦。咁我就認為下一個咧就應該係會係可以開始進行呢個DCA 平均開始入嘅位啦。咁呢個位都係我之前咧我之前入嘅位大概應該都係2萬樓下啦，所以咧都係值得搏嘅位嚟嘅，係啦。咁暫時咧都係睇佢會唔會穿啦。咁其實睇佢呢個形態咧，真係到底位留意下咧，係咁樣到咁個底係咁樣嘅，即係佢穿一穿個底穿唔到啦。但係而家一個咧係一個呈現 high low，咁即係證明咧其實咧佢未穿底唔出奇，係啦。同埋你見個底咧係一個好似好平衡嘅一個前伏底平晒嘅，咁呢度大把機會鬧嘅，反而呢度成2個月㗎啦都，咁我預未來起碼1個月啦都會咁樣平化咧，咁就可以試下再鬧啦，係啦。好，咁之後就到以太幣，以太幣咧就睇到咧其實咧就首先咧其實你見到佢跌到深啦，而佢一上翻去咧都係冇力嘅。咁佢一開始咧都係有 price rejection 啦。咁我哋睇呢個細浪咧，譬如睇5分鐘咁樣啦，其實佢又行緊 A、B、C 咁樣行。咁佢一旦又跌穿1659啦，甚至去1652咧，咁我先會再繼續加倉。咁我目前咧 short 咧都係繼續 hold 緊嘅，係啦。咁除咗呢啲，其實我都有 short 其他一啲弱勢啲啦。咁但係因為我見佢有反彈咧，就賣咗一部分嘅，係啦。咁依家都係 Bitcoin 同以太幣已經開始有盈利㗎啦，係啦，同埋其他都有盈利嘅，係啦。咁譬如我對比翻當時2022年咧，究竟係點樣咧？咁反而咧，以太幣咧係彈得最快嘅當時啊，係啦。咁你見咧佢咧其實咧依家個位咧就有啲似係呢度啦，對比翻呢度啦。咁依家咧其實咧似係呢個位，咁應該佢落多棍咧。攞多棍咧就差唔多啦，係啦，攞多棍。咁你話之前可以落幾多咧？去睇睇，之前落1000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因為佢今次升個位咧，其實冇你睇下對翻上次咧，都係差唔多嘅1900啦。而家反而1600仲低過上次添。咁跟住你見佢落翻900，咁其實今次咧未必落咁低啦，我當。咁我當落翻去幾多？呢度1000點。1000點我用翻1小時啦，1000點嘅話，好，咁應該落唔到咁多嘅，係啦。咁我估呢度可能落翻去1500以下啦，係咯，1500以下啦。如果真係最 worst case，咁可以去邊度咧？有兩個位嘅，一個位咧就係1400啦，然後下個位咧就係1100啦。咁呢度都算好多嘅，但係咧我哋通常咧就用時間週期嚟睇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呢度，譬如當呢個位開始，佢其實咧大概跌12日就冧咗落去啦。咁我當呢度啦，跌12日嘅話，大概係啦，跌到去用2小時計啊。咁大概都係跌到6月底至7月頭，係啦。咁我差唔多跌完噶啦。咁但係佢而家咧其實咧已經開始緊咧，應該係中段噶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呢度啦，其實係呢個係最尾個浪嘅1、2啦、3、4啦、5啦。咁佢呢個位咧睇翻咧，我哋睇翻個大張圖先，用日線好啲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睇咧，其實咧依家似係咧最尾嗰段都唔出奇嘅。咁譬如我哋睇翻，如果你計成個浪計咧，佢有2500幾點，依度成個浪睇咧，暫時跌咗900點啫，算唔多嘅。即係佢 suppose 咧，如果再跌落去咧，係應該真係跌到去1000、2300之間咧先合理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差唔多。但係上次咧，因為咧佢升個波幅係勁好多啦。咁我哋睇翻2022年先，係啦，上升得好勁嘅。今次咧佢升嘅幅度咧就反而唔係好勁，係啦。咁你對比翻上次同今次啦，又係
跟住咧，依家咧其實咧佢到呢度啦，對比呢個位啦，跟住之後上完去啦，跟住落翻嚟呢度。咁其實依家咧就應該尾水嚟嘅，尾水嘅最尾嚟嘅，係啦。咁差唔多等佢穿翻少少啦，可能都係其實穿多少少咧，我就開始差唔多平啦，係啦。咁我又覺得未必跌得太深嘅以太幣今次，係啦，因為佢畢竟佢今次升又唔係升得太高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佢已經跌咗都幾多啦，其實跌咗65%。咁我哋譬如用翻之前計啦，頂部同底部咧就有80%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你假設真係跌70幾80%咧，係啦，就係跌到1300或以下啦，70幾%咁樣，係啦，差唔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應該嚟緊咧，假設真係跌啦，咁應該就係最尾6月底至7月頭咧，就應該差唔多啦。咁你見之後咧，佢其實都係橫行、橫行、橫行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咧開始咧，如果佢跌多波咧，我就考慮下會唔會入小注啲啊，係啦。咁主要都係以比特幣為主啦，係啦。好，今日講到咁多先，好，再見。